以下內容純屬主持及嘉賓個人意見，與星匯網立場無關。Allow me to introduce myself. I am John, the virtual house. Telling the truth. Hello， 大家好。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今日嘅現場直播《陰謀背後》。咁啊，呢5日假期你喺邊啊？在家。咁啱嘅。咁啊，即係大家有啲嘢又出咗去玩啦，有啲係在家啦，有啲係在街啦。咁啊，今日應該都幾精神奕奕啦，係咪啊 ？Suppose 係嘛？哦，你起碼今日冇遲到先啦，又一啲啲人啊。一啲啲人嚇點解啊？嗱，佢影射緊你啊 ，This one。乜嘢啊？係咯，關係咩事啊？Hello everyone，Hello 嘉怡你好啊 ，Jolie 你好，1997，Ben Law 你好，Dominic，哎呀 Ben 應該放工喎，應該如冇意外係嘛？OK， 今日呢，嗱有啲人就會可能會諗啦，台長唔係嘛？你炒冷飯 N 年前10幾年前你都講過阿波羅登月計劃啦，係咪？今次我梗係唔係咁講呢樣嘢啦，嗱。大家要知道一啲 background 先，然後之後衍生到點解呢段時間有咁多嘅 YouTuber 美國係封冚咁樣呢？好似我咁樣係 cut 住咁樣去抌啲片出嚟，即係我覺得係一件好奇怪嘅事。嗱，等我哋慢慢同大家講。即係嗱，你睇完呢個 topic 啦嚇，叫做美國阿波羅登月計劃，我係究竟係偉大嘅創舉啊，定係一個驚世嘅騙局啦咁樣，當然大家我諗在線嘅朋友10個應該有8個呢都覺得呢係騙局啦。咁呢個 which 都係騙局嚟嘅。咁但係我今日呢喺大海有少少溫故知新之餘呢，大家知唔知有一樣嘢？我問下你哋先係嘛？Hello 1997，long time no see，真係。阿 Carson 呢 Carson 哥哥就係新聞話祖國研發到手持式嘅激光槍，應該都係嘅，但係唔係今時今日嘅新聞啦。而等話上台睇過，各位冇初四樣點啊？魚蛋你？阿魚蛋你真係人一。唔係，我頭先同阿魚蛋講，佢上嚟攞貨啊嘛。And then 之後我話咁算啦，星期3你都係跑馬噶啦，你點會睇陰謀啊？佢話咁唔係啊，我一邊睇馬一邊睇謀，一邊睇馬一邊睇謀咁咯。Hello Gary 你好 ，Gary 哥哥你好啊，初一樣係嘛？好咁啊，希望大家咧都精神奕奕係嘛，去迎接我哋今晚嘅陰謀背後現場直播。嗱，我要講一講1969年至到1972、73年嘅時間呢。咁啊，美蘇冷戰啦，大家知㗎啦。咁大家亦都知道呢，其實我哋全個嘅地球第一個國家係可以升空啊！嗱，唔好登月先啊，大家要知啊，咩國家啊？蘇聯。點解你要諗？係冇錯。我思考清楚啊嘛。好，思考清楚。OK，咁啊，都係政治正確嘅。好啦。咁啊，當然有好多嘅出邊坊間，即係依50、60年啦嚇，講緊即係冇60嘅嚇，即係我出世咗1年之後呢，就有阿波羅登月計劃啦，係咪？咁啊，阿 John Lo 話睇台咗，我睇埋梗係啦，John Lo 係嘛，叻仔。
比較叻你，梗係睇我哋好過睇馬啦，係嘛？馬會輸錢噶嘛，即係當然可以贏錢係嘛？咁但係呢一度好多好嘢睇。冇人登過月冇錯，嘉怡講得啱。嗱，我要政治正確一樣嘢，好多人都 mix up 咗1969年之前又發生咗咩，之後又發生咗咩？嗱，蘇聯係上過太空嘅 ，OK， 咁所以頭先台長都講啊，蘇聯係第一個國家係可以發射一枚飛火箭啊，飛上太空，但係不是登月。好啦，咁我哋今日 topic 呢，唔係淨係講阿波羅啊嚇，點解呢？考一考你哋先。大家有冇聽過？我用中文啦嚇，因為你都係用中文去。哇，你好啦，係咁睇直播，你啊即係冇資料咁得意嘅。大家有冇聽過阿提有朋友仔米斯2號？係好鬼有難讀啊。OK， 即係英文叫 Artemis。Artemis 有1號同埋 Artemis 有2號嘅。OK， 賽馬都有陰謀啱啊，當然啦，係咪？如果唔係點會做馬啫？係咪先 ？Hello Joanne 你好啊 ，Hello 亮亮，為張時係咩？因阿2號華啦而再次翻炒，嗱又唔可以叫翻炒喎，為張時呢個唔算翻炒。嗱，大家要知道嘅一樣嘢先 ，OK？ 我問咗佢哋問題㗎咯，係嘛？知唔知咩叫阿提米斯？我驚時都讀錯。阿提米斯2號，咁頭先我講過有1號有2號啦，大家有冇聽過先？因為呢一單嘢呢，其實就喺我哋嘅佢哋真係揀得好啊，愚人節搞啊，係咪先？4月1號，即係講緊今日係4月8號啦，即係1個星期之前就玩過呢樣嘢嘅，咩又壞廁所啊！死佢真係又傻咗，佢咩輕個機啊？飲大咗啫，人哋咁佢話又壞廁所，咁你就知佢飲大咗。好，阿媽阿狗話而家老尾嗰隻去咗月球後面，不過好似冇登陸。嗱，我喺會員專區今日同阿 Chris 錄完之後呢，我好大膽咁講，係冇上過太空。唔係啊嘛，台長。係嘛？咁啊，阿 Apple 媽你好啊！等到頸都長，今日終於都有得聽星回，多謝你。大家有冇聽過啊？呢樣嘢啊 ？OK， 咁啊，俾一啲資料俾大家睇一睇先啦。然後之後呢，我先慢慢去講啦。我講咗中間嘢先，因為今日呢都幾詳細啊。點解咁詳細呢？好啦，就係話説呢，有4條貓尼，咁4條貓尼呢，就係搭載呢一個嗱，你要記住呢一個係咩呢？佢哋呢，自己講啊，呢樣嘢就係叫做聽住，即係英文我真係要睇住嚟講啊！載人月球飛越嗱，唔係登陸啊嚇，唔緊要，滔滔未聽過冇問題嘅。載人飛越月球嘅探索任務，OK， 得唔得？咁呢一個係咩嚟嘅呢？好啦，咁我哋要講陣間呢，我 show 一 show 先啦啊！今晚即係好多人都有講，喂，台長你翻炒嘢，唔係啊嘛？你 N 年前嗰時應該同阿狗都講過嘅咯喎，因為我覺得好早嘅時候，即係13年、12年前呢，其實陰謀背後都有講過呢樣嘢嘅，即係講緊呢，即係登月造假啦。咁當然我哋今次梗係唔會炒冷飯啦，係咪先？咁呢，就話説呢，有4條貓尼，咁呢4條貓尼呢，就係今次嘅太空計劃嘅成員啦。OK，咁呢4條貓尼呢，我口述先啦嚇，就係落到嚟呢，就話啦，唔係落到嚟，應該係上去之前就訪問接受一個訪問，個媒體就問啦。其實而家你呢個咁嘅飛船或者一個火箭啦嚇 ，no matter， 究竟係幾快啊？咁佢話講緊佢就25 Mach 咁，即係講緊25,000 around kilometer per hour，OK， 25,000公里一個鐘喎。
我哋而家 F1 都係最多都係400公里。OK， 即係我俾一個 comparison 俾大家。我哋而家眼見嘅1級方程式最多都係400零公里，好快㗎啦已經。後 OK，勁啦已經。好犀利㗎啦已經。OK，咁啊，and then 之後呢，佢就話啦，就係、喂你幫我 check 下民航機，因為我冇呢個知啦。民航機嗰個嘅速度幾多公里一個鐘頭？咁啊好笑啦！佢依個黑人就話啦，我哋依架飛船呢係可以飛到25,000公里嘅。OK， 咁啊 Carson 話最快好似係10加，唔係10加啊！你要計 per second 係嘛？咁你計啦，咁你 per second 你乘翻一個鐘頭，咁你慢慢計啊！我真係搞唔掂啊！美國以咩啊？阿馬丁哥哥話咩？爆炸假到冇朋友，陣間你會捧腹大笑 ，OK？ 捧腹大笑 ，OK？ 好，from AI 呢，嗱，咁啊 Lisbon 就揾咗啦。from AI 呢，佢話窄體客機唔知啦，737啦，或者 Airbus 窄體，即係好窄啦，比較係咪窄啲啦。373啊，唔係真係737，737，唉亂晒龍。A320。個航速只係830公里，0.75馬赫。佢而家呢一個呢係25馬赫，即係佢話佢 claim 啊，呢個黑人，因為條片嚟㗎，我播唔到啦嚇，版權問題，我口述俾大家聽啦嚇。咁呢闊體客機啦，咁即係可能即係賺大啲㗎啦，個闊體客機啦。似波音777嗰啲咯。係啦，787、777、A350 Airbus 啦嚇，Airbus 大家知道係法國佬搞㗎啦，話 Boeing 就係美國佬搞㗎啦嚇。快嗰啲最快啊個通常呢係 around 900至920公里，咁當然係 per hour 啦，佢計，因為佢冇話寫 per hour 啦。咁個馬克呢就係0.85馬克，而家呢個人呢就話25馬克。好啦，即係咁又話嚇，好啦。咁呢，嗱，呢個好笑，嘿，hello，歐洲嘅港人貨車佬，小心揸車啊！好耐冇見你啦。好啦 ，and then 之後呢，嗱，我要慢慢去講呢樣嘢，之後先翻去 Apollo 1969年嗰單嘢，慢慢推俾大家。其實我可以而家已經 draw 一個 conclusion， 點 draw 法啊？唔係咁 draw 啦，係咪？我哋要做一個 conclusion， 就係咩呢？就係我大膽咁講，美國未上過太空。美國啊，係未上過太空。嗱，可能你哋會好嘩然，哇！台長你唔係啊嘛，咁大言不慚啊嘛。其實我有我個根據啊，我哋即係整合晒啲資料呢，應該阿 Chris 都會講下啦嚇。最後呢，就係起飛啊啲唔講啦嚇，即係總之呢，地速啦嚇，地面嘅速度呢，有飛機可以每小時去到1000公里都得嘅。頭先有朋友都講咗啦嚇，1000。阿 Carson 話音速 around 1224。嗱，好笑嘅。OK， 多謝你啊，歐洲嘅港人貨車佬，小心揸車，真係嘅。嗱，我想講啲咩呢？我口述啦，因為始終有 copyright 啦嚇。而家個試驗場呢，係會有一啲嘅係勁過，即係啲彈道嗰隻啊嚇，即係會有一個軌，and then 之後嗱，當然喺我哋嘅vehicles 或者係 aerocraft 入邊呢，係冇可能嘅情況啦。咁我睇咗條片，嗱條片我喺會員專區都冇播嘅，其實啊，咁我都口述啦，因為我都冇同阿 Chris 講嘅，就係點呢？就係當如果有一個物體，咁當然啦，係一個金屬嘅物體，有條軌，咁可能會唔會有個好似Elon Musk 嗰啲有個 capsule 咁彈佢出去啦，係咪？咁但係佢冇一個 tunnel 或者冇個 capsule 嘅，就係一個物體，就係去彈到去到差唔多3000嘅 kilometer per hour 啫，OK？ 去到4000，成嚿嘢解體。OK， 咁所以好多人就睇完呢一條片，就質疑呢條友呢條黑柴呢，就係講大話。
冇可能嘅事嚟嘅，呢個係 OK。即係當然佢有啲人就會諗話，喂，太空艙亦都有好多啲 vacuum 嘅嘢，或者可能即係有啲半真空嘅狀態，令到當然啦，太空人都要去受過訓練啦。我同佢上去七孔流血啦、爆肺啦等等啦，係咪先？嗱，我依家先講呢一單嘢，因為呢一單嘢呢，就係有個 update 俾大家。如果你哋睇今次下邊呢個美國阿波羅登月計劃，究竟係個創舉定係一個騙局？咁你肯定頭先我都講好多次㗎啦。哇，台長，你哋呢集炒冷飯，梗係唔係啦？炒咩冷飯啊？呢一單嘢係講緊2026年嘅4月1號發生嘅，雖然係愚人節，但係佢冇愚你，係真係射咗上去嘅。但係射咗去邊度呢？真話你聽。好好笑嘅呢單嘢 ，OK， 唔係淨係我講，美國好多 YouTuber 蜂擁咁樣出嚟去講呢件事 ，OK， 即係換句説話，呢一單嘢係1個星期之前發生，今日8號啊嘛，1號愚人節，咁咪即係1個星期前啦，係咪？好啦，我哋熄咗呢度先，好冇？咁我哋開始咧去講一講，我哋時間咧要推返前少少，就係1969年嘅情況啦。1969年呢，我放大少少啦，我唔介意，係咪先？嗱，好多人質疑啦，就係喂，究竟其實嗱，呢個我哋已經做咗個 conclusion，就係造假㗎啦。咁當然啦，出邊好多一啲心水清過我哋嘅朋友，就甚至乎真係專家呢，就好好質疑緊有幾樣嘢啦，係咪？第一嘅造假就係支旗 ，OK， 因為支旗大家知道。太空係冇空氣噶嘛，真空狀態，真空狀態嚟噶嘛。支旗呢，嗱，佢係硬棍棍嘅 ，OK， 但係支旗都會喐嘅喎。你明唔明啊？大家嗱，我要講翻1969年，可能有啲人唔係太清楚，你哋知嘅，希望你哋稍安無躁，等台長好快 come across 1969年阿波羅11號究竟點解？因為最出名嘅就係、我都頭先食飯都同你同阿 Lisbon 同你其他嘅同事都講啦。Neil Armstrong， 你識嗱，而家你哋笑啊！佢最勁嘅一句，即係最受用啊，又唔可以受用，即係唔金句啦。講咩啊？咩？哦，死啦！地球一小步。咩地球一小步啫？佢嘅一小步係地球一大步啊嘛？係人類嘅一大步啊！妖，真係好俾你激死啊！真係，我嘅一小步係人類嘅一大步，哇，好正啦，係嘛？啱啱啊？舉世啦，呢個創舉嚟噶嘛，大佬。啱啱啊？蘇聯佬隔離係嘛？都係射支嘢上太空啫，唔登月噶嘛。我哋而家幾勁，我登月喎，係嘛？好啦，咁當然啦，喺1974年呢，就已經有人呢係開始質疑啦，甚至乎呢，一陣間都講一位叫 Stanley 嘅一個導演，呢條友係真係導演嚟嘅，唔係假嘅。OK， 真係真嘅，呢個真係導演嚟嘅。但係呢，佢係咩呢？佢就係出名係咩啊？拍啲科幻片嘅。今次呢一個造假呢，就係揾咗呢個史丹利就去執導。咁當然佢梗係唔會講啦，係嘛？嗱，應該我慢慢先講。好啦，大家睇到呢一張相，嗱，即係有好多張嘅，我真係俾張靚啲嘅相俾大家啦，因為好鬼多張。OK， 咁呢度呢就有啲軌跡啦，係嘛？呢個十字嗱，應間都要講啊嚇，大家可能有啲人唔知啊嚇，十字啊有全部相都有十字嘅。OK。全部相都有十字嘅，仲有腳啦、腳印啦，係嘛？應該慢慢講啦。and then 之後呢，你要見到，都幾神似喎。嗱，你要記住嗰時我哋有冇 AI 科技，有冇咁進步，有冇 WhatsApp，有冇電腦，咩都冇，有冇 Internet， 係咪先？咁60年代嘅人，即係我都1歲啫，係嘛？咁好多人都會深信，哇，好勁啊 ，amazing！ 美國佬真係可以登月喎，咁樣。即係講真一句啦，其實真係好奇怪嘅，係嘛？咁啊，多謝你啊！有位叫 TTTT 啊 ，TTTT 哥哥叫你 TT 哥哥啦，一路食飯一路聽緊係嘛？今次係第2次，有咩機會啊？咩台長永遠支持你，但係我喺我由你同我何志剛開始，發覺你比何更好。
喂，多謝你。呢啲仆街唔好理啊！話你聽，即係唔係佢啊？即係何志剛講緊。記住啊嚇，同場加演5月5號我哋又上庭啦，知唔知啊？啊，多謝你魚蛋又陪伴我哋一齊啊！又，真係開心啊！真係。好啦，咁啊，好吊詭嗱！呢張相我覺得唔係好靚，等我揾張靚啲嘅相好唔好啊？大家俾啲時間我。呢張好啦，呢張 OK 嘅，呢張都 OK 嘅。咁啊，光影問題啦，係嘛？即係亦都有一個光影嘅問題啦。仲有一樣嘢後邊，你登月啊嘛？嗱，我哋喺地球望上去，梗係當你見到天上星星冇星嘅，即係你自己諗下一樣嘢，唔係即係嗱，我哋唔好話為咗推翻而推翻，或者我哋一定係覺得係假。所以夾硬去講啲嘢出嚟，但係呢，我哋真係有理據嘅成件事。即係頭先我都講過啦，記住我有 update 俾大家，有 update 啊嚇，有 update 嘅。咁啊，光影嗰個問題啦，咁啊有啲科學家呢已經開始質疑㗎啦，70年代，因為我哋喺地球，如果即係冇光害嘅話，我哋抬頭望星空一片靜呢，咁一定有星星㗎啦，係咪先？所以當你見到天上星星呢，可會想起佢呢？我唔會想起佢。係嘛？係啊。咁我會想起嘅，真係，因為咁啱都咁巧，一個星期之前嘅今日就係張國榮嘅。哦。係嘛？即係死忌，我哋叫做。咁啊，係啊，5月5號睇個戲啊，記住下，亦都係小弟嘅生日，多謝大家。咁啊，呢個好奇怪啦，係嘛？因為大家應該即係喺一個客觀嘅角度睇。大家都覺得咦係喎 make sense 喎。嗱，我講第二個 point 啫。點解冇星星嘅咧？瞓咗覺啩？唔係，好奇怪。咁啊，第三樣嘢啦，即係而家我哋都收咗出嚟啦。頭先我講過個 lighting 嘅 direction 係唔一致嘅，即係有啲譬如好似嗱，呢啲石嘅陰影，依度有影，咁即係換句説話，個光源就喺嗰邊啦，即係依邊出啦，係咪？另外一邊。係啦。但係有啲嘅光源呢，就唔係同一個方向，即係其實我想帶出嚟一樣嘢呢，就係唔係同一個方向個光源。嗱，呢個係 point 3咯，point 4呢，就係呢，呢個嘅太空人嗰個跳躍嘅姿勢，你都見到嘣嘣嘣咁樣啊嘛。會員係有福啦，因為我有條片呢俾大家睇，原來呢，喺個片場度。就掉一條 wire，OK， 仲有咁唔真實㗎嘛？掉條 wire，咁一個無重狀態，我咪即係而家我哋地球一嘣一聲跌落嚟㗎嘛？佢犀利，佢將個鏡，佢將嗰個鏡頭，阿咪將個 speed 啊校慢啲，咁我咪哇，咪好似喺個失重嘅狀態，或者冇呢一個嘅 gravity 嘅狀態下，咁咪更加真實咯。嗱，你要記住嗰陣時1969年喎，肯定好多人都會信啦嘛，你明唔明啊？咁啊係。嗱，即係成個嘅情況呢，點解佢要咁做呢？就係因為你要睇到由2次世界大戰開始 ，OK 啊，仲有一個 point 好笑嘅，我睇下揾唔揾到嚇，因為其實我哋有好多張相嘅其實 ，Let's see， 睇下我揾唔揾到啊 ，OK。好，我睇下，俾啲時間我應該會揾到嘅，如無意外。哇！呢個仲好笑啊！呢個好啦，少少啦嚇，就係點呢？就係講緊呢，佢拍呢條片嗰陣時候呢，原來就用咗啲炸藥。點樣呢？就係炸咗嗰個嘅 area，即係嗰個面積。點解啊？要營造月球嘅表面係點㗎？凹凹凸凸有個窿一個窿啊嘛，係咪？好多坑。係嘛？喂，Hello Ricky 你好啊，多謝你 Erica Lau， 多謝你。好搞笑啊！原來發覺到佢拍之前揾一啲炸藥嘅公司喺一啲嘅其他嘅位度 ，OK，就放咗啲埋下一個嘅2米、3米嘅炸彈，一爆起上嚟咪有個窿一個窿咯，咁咪似月球咯。係嘛？啱啱啊！好啦，嗱，呢一度呢就係
overall 嘅情況。好啦，頭先我講二次世界大戰啊嘛，嗱大家聽一聽，自從二次世界大戰之後呢，就係美國，咁美國當然同盟軍一齊啦嚇，英國啊、法國啊咁樣先打敗德國，and then 之後放兩粒原子彈落去長崎同廣島，咁啊日本投降啦。喺呢個情況下呢，喺科技又好，喺經濟又好，喺政治又好，喺財金又好，佢都要首屈一指嘅。美國講緊，喂我得了嘅，我堂堂一個大國，係嘛？你蘇聯發射一支火箭上去嘅，喂頂唔得喎！喂我哋堂堂一個超級大國，點可能㗎？你冇辦法，你又冇科技，係嘛？雖然可能有錢，但係你冇科技，你點呢？把心一橫。造假，佢選址喺邊度呢？就喺內華達州，咦好熟喎！內華達州嘅咩啊？嘅沙漠 ，Nevada 入邊嘅沙漠。Star Wars 咧第一集《星球大戰》就喺嗰度拍嘅。用翻個原來個 Stanley 同 Steven Spielberg 咧係識嘅，可能阿 Stanley 同佢講：喂，我早幾年。因為第一次嘅星球大戰第一集啊，第一集嘅星球大戰1977年，冇 challenge 我，因為我係星戰迷。1980年叫咩名啊？第二集我都唔係，武士復頭啊，武士復仇 The Empire Strikes Back，all right，and then 第三集1983年 ，OK。就係 The Return of the Jedi， 咁係咪武士復仇？咁係淨係第一集。第二集就冇第二集就帝國反擊戰。第二集唔係嗰個片場嚟嘅。第二集唔係，即係佢第一集咧係講緊 R2D2 同埋33PO 咧喺一啲崩嗰度咧行嚟行去，佢喺 Nevada 拍嘅其實。咁當然梗係唔關星球大戰事啊，只不過咧即係嗰個 Stanley 啦。就係同阿 Steven， 即係 Steven Spielberg 講，喂，呢個好嘢嚟㗎，好鬼正啊！我上次都係幫美國政府拍一套咁嘅戲啊，講嘢各樣嘢。嗰度近㗎，近 Area 51嘅，但係唔喺 Area 51入邊嘅。咁啊，所以我要俾一個 imagination 俾你。如果大家睇過《星球大戰》第一集，即係1977年嗰套呢，你就會 feel 到究竟嗰時有個揸巴㗎嘛？你知唔知啊？唔知啊，有個好肥嘅一個怪物咁樣攤喺度，好似攤屍咁樣，算啦，唔緊要。唔係我冇睇星戰啊，因為係咪？咁你又睇咩啊？你睇星星啊？我唔係啊，我睇異形啊，我你係異睇異形形迷嚟嘅嘛，哦我唔係 OK 星戰迷嚟嘅。好啊，咁啊繼續講下普羅米修斯啦，咁樣。咁啊 Claire 話帝國反擊戰非常，其實三出都好睇。咁而家啲咩前傳、後傳、中傳嗰啲咧，轉嚟轉去嗰啲，我覺得已經唔好睇嘅。其實最有味嘅星戰咧，其實係1、2、3集，即係 Star Wars 啦、The Empire Strikes Back 啦，同埋 The Return of Jedi，呢三出係最好睇嘅。其實 anyway， 好啊嚟啦喎，咁啊選址喺 Nevada， 好聰明啦，佢哋懶聰明咁樣，就係喺個沙漠度搭一個好大，咁有幾大我真係唔知啊，佢哋冇講過，搭一個好大嘅片場。而 which 個片場咧係密封嘅，因為你明唔明啊？你月球你黑掹掹啊嘛，你點會拍下光燦燦嘅咧？有架戰鬥機經過喎。嗱喺度好簡單啦，呢樣嘢就係你會睇到嘅就係原來咧黑掹掹嘅咧就係咩啊？就係冇聲，全部都係布嚟嘅。嗰時冇 chroma key， 好似而家我哋咁有 chroma key， 以前冇 chroma key 噶嘛。唔緊要，阿 Stanley 話我有辦法搭一個好大嘅片場出嚟，密封嘅片場 ，OK？ 吊威也啊，你都知嗰時即係60年代，荷里活已經好犀利噶啦嘛，即係基本上都係全球都最出名荷里活嘅製片喎，係嘛？啱唔啱啊？所以咧喺呢個情況下咧，你要睇到啲十字，點解有啲十字嘅咧？原來發覺到佢有個特製嘅相機，就係影完之後呢，即係我哋而家好快啊，個電話可以 P 圖啦，係嘛？嗰時邊有得 P 圖啊？同埋硬照嚟噶嘛，唔係數碼嚟噶嘛。所以呢，佢啲十字呢，係俾佢哋有一個 mark。嗱，你又想打喊路啦，嗱，又想打喊路啊！
有個 mark 係俾佢哋去，即係嗱，我唔知你哋俾佢哋去做圖。唔係，我唔知你，因為可能你係太後生啦啊！我真係啊大你幾年係咪先？咁呢，我以前呢，我唔知啊，你屋企都應該帶你影過啲學生相啩，係咪？有啊，咁我影完啲學生相呢，你哋知唔知有啲咧影完之後呢，有一個師傅就帶住個望遠鏡，唔係帶住個放大鏡，然後之後呢，去幫你執相啊！屌你真係〜大家有冇咁嘅感覺啊？唔係感覺，有冇呢個經驗啊？我冇呢個經驗喎，因為我係你冇睇過，有啲師傅冇即執相係影完喎。嗱，聽我講，影完之後，OK 就曬咗出嚟，係啊曬出嚟佢唔會俾你住嘅。一點啊，唔係曬出嚟，唔好意思，對唔住，sorry，excuse me。嗰個相底度執，未曬出嚟，喺個相底度執相，譬如。佢啲眼眉啊，咩成啊？唔係黑房嘅，佢曬咗個 negative 出嚟就唔驚噶啦，因為曬咗出嚟噶啦嘛。如果未曬嘅話咧，即係頭先阿 Lisbeth 話乜唔係黑房做嘅咩？你曬咗已經有一張底片喺度 ，OK？ 明唔明 ？OK？ 嗱，陣間我話翻俾大家聽，唉，搞到我亂撚晒龍，你老闆。嗱 ，Apple 媽都話有啊，知咩？喂，究竟你係咪喺唔係啊，地球生存㗎？我唔係喺影樓嗰度影啊。你喺邊度啊？你喺酒樓影啊？唔係啊，我係一啲比較 cheap 嗰啲嚟㗎嘛。因喂，為我呢啲好 cheap 㗎咋，我喺樓下影㗎咋。你嗰時我記得唔知8蚊幾一張咁樣㗎。因為其實樓下咧，我屋企樓下咧就已經有嗰啲咩區議員。嗱，有啲朋友阿 Cam 咩啊？Cam 哇，好難讀啊！阿 Cam 哥哥啦嚇。好似迪斯 G 咁真㗎，嗱蘇高都話有啊，即係咧佢張底片，即係我當你學生相一張底片啦，佢擺咗一個有光嘅片度，即係咁佢咪睇到咯，好清楚啦，係咪先？咁佢用啲好似啲 something like 毛筆咁上下嘢啦，就同你去填下，譬如你啲眼珠啊，你啲眼啊，你個輪廓啊，咁嗰時當時嘅 P 圖啦，我用過。因為我冇啊，因為為我細個嗰陣時係去嗰啲。嗱，man 都知啊，由人手一筆一筆咁樣修正底片，冇錯啦。我係去嗰啲區議員嗰啲半價嗰啲影，人哋唔會同你搞咁多嘢啦。你又知半價，你阿媽俾錢，你我媽話俾老豆俾錢我知㗎。嘛，哦叫我嗱你喺度排隊啦。嗱，為張士都話喺底片做手腳，冇錯。佢曬咗個 negative 出嚟之後咧，佢有一個光燈箱係啦，唉光啊，好似個燈箱咁，擺個底片入去，擺個喺上邊係啦，and then 之後咧就整住個望遠鏡，唔係整住個放大鏡，之後就慢慢執相。係啊，馬丁哥哥都話80年代小修正，冇錯。嗱，我點解要講入去？頂你真係當我講笑話咁啊！你老闆，嗱，依啲位咧。嗱，其實係有嘅。咁原來發覺到呢啲位係做咩呢？就係俾佢事後啲人影完之後去執相嘅。所以有咁多十字，佢唔可以剔㗎嘛，大佬係嘛？佢唔知㗎嘛，即係佢話專人睇過，咦？呢啲位唔得，咁佢就加咗啲十字，甚至乎呢，有啲相機呢係有十字嘅，係有十字嘅。相機有十字呢個反而知喎。係咪㗎？係啊。係咪先？阿 KK 話細路嗰個時候影快相得4張，係嗰啲喺地鐵站嗰啲咯。而家冇噶啦，我而家講緊影樓嗰啲啊，即係真係影相鋪嗰啲，有條 Molly 就拎住個相機，咁就即係駁住啲閃光燈，即係兩嚿大個波波咁樣啦嚇，即係唔係好似而家咁靚啦。咁一撳落去咁就影完之後曬咗個底片出嚟就同你執相。呢一個就係咁樣啦。而家嘅情況呢。就係佢曬完之後，佢要執相執走啲嘢。咁點執走啲啊？咁我梗係唔識啦，大佬嗰啲師傅梗係識啦。譬如即係而家我哋喺個電話度嚇乜嘢執走到啦，係嘛？即係你有一個核突嘅女人都可以接變美女啦。就算 NASA 唔識執走咧，都唔緊要啊。佢 mask 咗佢咪得咯。係啦，佢最興㗎啦。冇錯。將佢打黑框就掂㗎啦。冇錯。所有嘢都係咁㗎嘛。冇錯。所以咧嗱，你要睇到咧就係
今集好有趣味嘅，其實啦。一陣間我哋講上個星期發生咗咩事，你就更加有趣味。阿 Wendy 就係話：我小時候影樓拍學生照，好古老嗰啲個大哥係啦，冇錯，我就係講緊呢啲啊。Wendy 你講得好啱啦。咁啊 Vernon 都話有見過，帶住望遠死佬放大鏡，我講錯啫。OK 係啦，阿隊長都話揾毛筆嚟執㗎。喂，你真係你未見過成嚿嗰個嘢㗎？真係執相啊！揾啲毛筆唔知點樣點咁樣，即係點走咁佢唔知點啲乜嘢點走佢，加嘢又唔知點加啲咩咁樣，先至晒出嚟嘅。好算好啦，記住咯，仲有一樣嘢，咁因為當然 copyright 問題啦，咁所以呢，我就口述俾大家聽嗱，呢個呢係好好笑嘅成件事啊！我講埋呢一張先啦，呢一張呢俾人放大咗呢。就係見到個 camera 喺度，OK。咁當然有啲人會為咗拗而拗，咁我喺太空度我動個相機出嚟都得嘅，咁呢個冇問題嘅，你中意啦嚇。咁但係呢一個呢，除咗即係有啲人放大呢，有一個人呢，唔使帶氧氣罩，嗰個人就係揸住部相機㗎啦。OK， 大家明唔明啊？即係你見到，咦？點解有個人揸住部相機？咩啫？着 casual wear，揸住個相機影嘅啦，咁樣 OK。好啦，仲有一樣嘢好笑嘅，我口述啦嚇，因為真係未有，我揾嚟揾唔到圖片，我就揾到，咁就copyright 問題啦，所以唔搞啦。大家有冇當時嚇尼克遜總統係啦？當時尼克遜總統用個 landline 嘅電話去同啲太空人現場喎，現場講嘢喎，係啦。嗱，你諗下嗰個時，我哋未行 digital 嗰個時候，我哋啲大哥大，我哋所謂俗稱叫水壺啦，行係模擬嘅叫做信號㗎嘛，係咪 analog 啊嘛講緊？就好似有時，譬如你講下電話，都好似沉未咗水咁樣噶嘛，潛水咁咯，係嘛？聲大家都應該有呢個嘅叫experience 啦，right？ 呢個經驗啦。你自己諗下，1969年你啲太空人上咗去月球，尼克遜仲可以揸住你睇下聰，阿 Lisbon 你睇下揾唔揾到啊？好嘛？我都話你吉住㗎啦，又話冇，又話搞掂啦。你幫我諗，你幫我揾下尼克遜總統同阿波羅11號嘅太空人講電話，揸住個電話喎。你諗下60年代1969年個美國總統喺佢個美國橢圓形嘅辦公室，係嘛？揸住個 landline 嗰啲攪盤電話，去同太空人喺月球講電話，仲要係冇時差，不是吧？冇誤差，屌嗱聲，即係好笑啊！成件事啊，你會即係我會更加深入啊！Very good，very good。你 cap 咗，你文字都 cap 埋嚇，即係嗰啲平台嗰啲唔好啦嚇，費事台賣廣告。嗱，阿 Lisbon 揾到啊，好叻啊！發覺到啲女同事揾相咧，會勁過我好多喎，真係。咁咧，你哋自己嗱，我而家口述啦。and 咧，而家阿 Lisbon 就揾到張相，陣間再 show 出嚟，就係咪？即係冇 delay no more 即係一個 landline 係嘛？嗰個時仲有攪盤電話，60年代嗰個時冇手提電話係嘛？當然可能你話用微波傳送或者什麼黑科技，但係有成條片，我聽到成條片好清晰㗎喎，好順㗎。你有聽過啊？你聽過咩？你今日播嗰條片唔係有咩？係咩？你今日播嗰條片係有喎。係咪㗎？係啊。係咪真係有㗎？我唔知啊。唔係咯，咁你又話唔知，唔係，我咁即係有定見到個冇啫？畫面，所以我就覺得係個畫面嗰個回答嗰個回應係好順嘅喎。即係我要拆解1969年啲嘢先至你哋先知道，原來咁假㗎，係真係好假㗎。OK，嗱，我熄咗呢個係啦，熄咗呢張先啦。好啦，
阿 Lisbon 揾到一張咧，Hello Green means new life。OK， 你睇下。嗱，你哋去諗下，唔使啦，放大咪得咯，唔緊要啦，遮唔到嘅，係啊，遮唔到嘅，係啦。大家聽下睇下。1969年7月20號嗱，台長唔會吹水嘅。我哋上面講過，55年前嘅今日啊，呢一個尼克遜總統啊，月球上咩啊？喺月球上嘅阿波羅11號嘅太空人進行電話交談。係啊，描述有史以嚟距離最長嘅電話通話。唔係即係我哋在線嘅朋友都係知識分子啊，at least 起碼呢度有個分析能力啊。你試問如果你1989年，我都勉強信。而家你1969年揸住個電話，你同月球嗰個太空人講電話，仲要好清晰嘅喎。屌你老味！唔係咁，我亦都相信可能係因為阿嫦娥都要煲電話粥嘅。唔係呢個係匪夷所思啊！嚇，有位 K 嘅，我唔知啊哥哥定係阿靚女啦。我記得個總統講電話嗰一幕，OK， 我小學老師講好神奇，其實我老師有點感到奇怪。Exactly， 即係你明唔明啊？你話1989年我都勉強可以諗住信。1969年啊，大哥大姐，1969年阿尼克遜揸住嗰個攪盤電話，你明唔明啊？同大佬老遠，真係老年咁遠啊！真係嘛？喺月球嗰啲3個太空人講電話，嗱嗰條聲帶咧，阿 Lisbon 唔係阿 Chris 都聽過，好乸清嘅，好順嘅，清到不得了㗎，冇 delay 嘅。即係戇居到爆，話你聽。即係我點解用80年代、90年代，我哋啱啱開始用大哥大，即係我哋勉強叫用水壺嗰個時間。嗰時未行數碼噶嘛，嗰時仲係插卡噶嘛，都係行模擬嘅網絡噶嘛。有時去到一啲所謂我哋叫死位啊成嘅，好似潛水咁樣噶嘛。喂，記住我哋地球同地球，或者香港同香港嘅喎，你明唔明啊？你邊有可能打到去個火星喎？唔係啊，就算唔係，I mean 月球喎。就算你80、90年代，你有陣時講長途電話都會 delay 㗎。唔係，this is insane。即係我覺得成件事，喂，最好笑就係，喂，屌你有人信啊嘛！咁呢個世界上咩都有人信。喂，嗰下好笑啊嘛！你明唔明啊？即係成件事就係，仲要啊！呢一個咧，我俾個 timeline 俾你哋。啊，笑到你碌碌地話你聽。啊，一陣間先講翻頭先嗰條黑柴講乜嘢？係啊，啲嫦娥要打俾阿七，咩啊？嫦娥要打俾阿七姐，七姊妹啊嘛。即係嗱，呢度就係阿波羅11號嘅 timeline。咁啊，大家知1969年7月嘅16號就起航啦、起飛啦、射上去啦，係嘛？咁啊喺一個嘅Cape Kennedy 啦、甘迺迪嘅太空中心啦、咁啊射上去啦，好勁啊！屌你咩光速嚟㗎？登陸咗之後咧，仲要唔知採樣定各樣嘢咧？屌你咩8日就翻嚟啦！即係覺得好笑嗱，你睇個 timeline 你好笑啊。OK， 咁啊16號、18號咧。Armstrong 就去don 佢哋嘅 spaceship 啦 ，and then check on the Eagle Lunar 呢個嘅 module 啦等等。咁 and then 之後就即係登月啦等等啦。即係呢啲大家可以睇翻啦。頭先我都講過啊 ，Neil Armstrong 係即係第一個人，第一個人真係so call 第一個人去踏足呢一個嘅月球啊嘛，係嘛？我嘅一小步係人類嘅一大步啦，呢個大家都知。8日就翻咗嚟啦，人哋幾快？屌佢真係快過坐咩啊？話你聽，即係你要睇到成件事點解會係咁樣 ？OK， 咁然後之後咧，我俾個舊文俾你，一陣間會講啦。就係有一啲嘅學者都忍唔住頸，就出咗啲書。啲書係講咩啊？
We never went to the moon 。其實佢應該改，唔應該寫話 We never went to the moon。應該改咩呢？嗱，頭先如果啱入嚟嗰啲可能未聽到啦嚇。我節目一開始嗰時候講，我好大言不慚或者好大膽咁樣去講，美國佬未上過太空。所以 that's why 呢本書咧應該就係話 We never went to the space。Not moon 咁簡單，咁有興趣你哋可以睇下嘅，我唔知啦嚇，即係有冇咩啦嚇咁樣。咁咧，呢個真係好笑啦，即係有啲嘅即係網絡都有講啦。佢話咧美國嘅人工智能嘅分析啊，美國登月照片係合成嘅，即係美國人用咗佢哋美國嘅 AI 分析翻佢哋以前政府嘅相，就係啲合成照嚟嘅喎。係啊。嗱，點合成照咧？有啲人話：喂，台長，你又話唔係做過 studio 嘅咩？係一半喺 studio 影，但係一半就喺個黑房度做手腳，就做到好真咁，然後就發放俾全球睇。你拍戲都有穿崩㗎嘛，大佬，咁係啊，一定要執㗎啦，大家唔好諗咁多啦。冇錯啦。咁咧喺2023年咧，呢單嘢又好笑。我覺得呢個最正。普京係笑着回應，有意思。好啊，不如你講下呢個啦。呢個就係話咯，即係普京就係都笑住。嗱，呢個舊聞嚟㗎，呢個23年㗎嚇。回應佢哋啲相就係話。好好笑啊！呢個又係。即係佢中國登月冇問題，但係美國登月嘅相就係人工合成，跟住然之後普京就笑笑口講有意思。冇錯。跟住其實全世界。應該話全世界嘅元首都知道咩事㗎啦，不過只不過係我哋唔知道咩一回事咯，或者冇啲好重量級嘅講嘅話，佢造假。係啦，冇錯。冇講呢句説話啫，其實都已經好呼豬肉出㗎啦。呼豬肉出嚟啊！係啊，即係肯定呼豬肉出㗎啦，係啊，真係。連隻豬都話埋俾你知㗎啦。唔係咯，咁所以咧，即係你要睇到佢造假嘅情況係幾咁恐怖。嗱，當然我有講過一樣嘢。就係自1947年打後，即係2次世界大戰之後嘅話呢，其實美國喺任何嘅領域，科技又好、財金又好、政治又好，都要係揸住手指公嘅，係咪？嘅大家知嘅。所以佢一收到風或者知道蘇聯已經射咗一支火箭上太空呢，嗱，蘇聯嗰支係唔係登月㗎嚇？就係喺個咩度環繞，然後之後就翻嚟落嚟地球嘅啫咁樣。咁佢就話呢啲唔勁，我哋要做嘅要再勁過佢嘅，就係我登月。咁當然梗係假啦嚇，大家知啦，呼之欲出啦，係咪先？咁所以呢，喺嗱呢一個呢，其實係有一個mind control 係咩意思呢？就係點解美國人咁自傲、咁自負、咁自信、咁自大、咁自我？點解呢？就係因為佢哋，所以點解 Donald Trump 有個 slogan 就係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 啊嘛，係咪先？我哋要去令到美國再強大起來啊嘛。咁即係以前強大，而家你收皮啦，係咪？好啦，喺呢個情況下，佢哋要令到佢嘅國民覺得，我作為美國人，我係深感自豪。呢個第一。第二，佢要嚇窒一啲其他國家喺任何嘅領域，包括科技，甚至乎而家我哋講緊個航天，都係要揸住個手指公嘅。喺呢個情況下，你咪睇到耳濡目染，就係佢咁多年都係一樣係咁樣。所以今次嘅伊朗我都係 Facebook 有講啦，點解要狂同伊朗戰爭有關？彈弓守得咁緊要啦，應該就話24個鐘，然後之後俾多3日你，應該就話俾多5日你，應該又唔知點樣。好啦 ，and then 就話要滅你嘅文明係嘛？尋日講開市之前即時話，我同伊朗傾掂數，停戰2個星期 ，right 係嘛？咁即係代表咩啊？撲街啦！冚家拎我二仔底，即係咧大家知啊，玩華士啤玩 show hand，屌你我二仔底嚟嘅啫，我要死跟，但係冇辦法。我又唔可以俾你知道我牌面，所以就拖字決。喺拖住決嘅情況下，點解同呢一單嘢有關呢？就係一單想冚一單，所以可能有機會佢哋想揾一班人出嚟，就係講咩啊？反正你哋都知㗎啦，就講我哋造假咯，冇所謂㗎。
啱唔啱啊？起碼你哋即係亦都衍生到一樣嘢，就係、美國人好自負。唔係，或者其實佢覺得佢自己咧係呢一個時空穿越者咧，嗰件事咧都唔夠冚啊，所以要令埋呢個阿波羅登月都要攞埋出所以嚟講。23年呢一單新聞咧就好吊詭嘅，點解呢？就係、普京對美國人工智能得出美國登月嘅照片係假呢，係感到好有興趣。頭先我講緊嗰單新聞，嗰單新聞就係講咩？就係、有人用咗美國嘅 AI 科技，即係2年前啫，23年，用咗美國 AI 嘅科技分析緊呢個阿波羅11號嘅照片，原來有啲係合成照嚟嘅。係，咁就大件事啦。但係啦係最重點就係話中國嗰啲係冇問題，冇錯。呢個先係最重點。所以你睇到而家今時今日美國同伊朗打嘅話就跳出跳入，其實佢唔係跳出跳入，佢一路去以為好似委內瑞拉咁易 drop 係嘛？drop 咗人哋馬杜羅翻去美國受審，佢以為好易食，原來發覺到伊朗係真係唔易食，仲要啃真添。咁而家佢咪 buy time 咯，一路褪嗱，我俾多48個鐘，咦冇反應喎，我俾多36個鐘。and then 之後我再俾多1個星期，或者 whatsoever， 好啦，到最後啦嚇，我滅你文化係咪先？我成個伊朗炒起你咁樣，咁但係伊朗會睬你有味啦，係咪先？好啦，其實人哋由始至終都係睬佢有味嘅，最慘。之後去到一個位就係、好，我哋停戰2個星期。全部都係佢自己噏啫嘛。而家就係喺巴基斯伊朗坦都冇講過任何嘢係啦，嗱我唔知啦，背後肯定中國一定發功啦。而家就係 end up 呢，就係、美國嘅代表同伊朗嘅代表去巴基斯坦度進行和談。嗱，我啊睇唔好嘅嚇，因為今日唔係講政治，聽日同大家去講下點解會係咁嚇。聽日所以呢，8點鐘唔好錯過啊！聽日有蘇老師啦，咁但係我都係8點鐘講新聞噶嘛，講時事噶嘛。點解會係咁呢？唔好錯過聽日啊！我講翻呢度先。所以咧，你要睇到咧，佢哋造假嘅情況咧，其實都幾恐怖。喂，不如 show 下你啲相啊，好嘛？我覺得你啲相都幾有意思啊嚇。我哋依張啊，講下依張，因為之前嗰啲我哋都咩啦嚇，不如講下依一張啦。嗱，呢一張咧，其實咧有好多人咧都話係其中一宗造假嘅一張相嚟嘅。咁樣就話咧嗰個本身呢一個降落呢個嘢，就係同呢個嘢係啦，係啦，我唔知點講啊，登月器啦。呢個係登月器嚟嘅，係啦冇錯。咁佢就話呢個登月器咧，嗰個設計啊，係同而家即係佢話即係而家啲科學家就覺得呢個登月器嗰個設計係其實有少少問題，係應該做唔到登月呢一樣嘢咯。就調翻轉頭，而家好多人就係講翻啦，即係如果你話譬如嗰個陰影其實係有嘅，係確實係好有問題嘅，甚至乎譬如有啲石頭啦。得你等等，我及一及你。你而家講到邊張啊？所以我都要跟一跟你啊。OK。即係甚至乎有啲石頭啦。咁啲石頭其實嗱，你覺得 sorry 啊，唔好意思，你要覺得咧每一張相咧都有個十字㗎。係㗎。你睇下你就知㗎啦。OK。點解頭先我講咗㗎啦嚇？你繼續講。同埋即係嗰個石頭咧，感覺上係比較平滑嘅。咁正常嚟講就應該唔應該係月球？月球嗰啲石頭正常嚟講都會有嗰啲坑㗎嘛。係。咁就算咧，即係同埋咧，佢有好多地方咧，佢雖然有啲相係有呢一個坑嘅，但係坑其實係唔夠嘅。好多地方其實都係平地嚟嘅，係啦，揸唔夠數啊！冇錯啦。仲有呢樣嘢咧，好笑嘅嗱，呢一個太空人啦，大家見到啦，有人講咧，呢一個嗱，肯定聽到你哋好笑。有人講咧，呢一個所謂嘅即係登陸器啦，我哋叫做係紙紮嘅，唔出奇啊！唔係真係講真嘅，即係唔係7月14好彩。呢個登陸器係紙紮嘅 ，OK。咁咧即係唔可以爬上去㗎，你一爬上去就爛㗎啦。你明唔明啊？幾梗係會紙紮嘅，即係可能佢喺衣紙鋪咧買嗰啲，我想要個超大嘅登陸器。係啦，可能喺唐人街嗰啲紙紮鋪度買啊。即係佢呢啲咧嗱，即係當然有啲人就呢啲因為咧就係。即係耐熱啲嚇，所以有啲石子或者各樣嘢，或者一啲耐熱嘅嘢。但係咧有人
即係爆料啦。嗯咁當然爆料邊個我哋梗係唔知啦，但係睇落都幾似指責嘅其實。唔係，同埋咧，大家覺得似唔似指責同埋咧？ NASA 嗰陣時咧公開啲相咧，都係講咧嗰個即係太空人咧，都係揸住堂梯嘅咋。係啦，嗱，係由始至終冇上過去呢隻嘢嗰度㗎，冇㗎，所以唔知道呢隻嘢係咪真係指責嘅？咪真係似玻璃紙阿媽，我覺得講得啱啊！你自己睇下嗱，呢個就係個架就唔係指責嘅，哦，係啊，所但係佢以佢咪嗰個表就係扶住個架面係咯。啦，但係佢可以你睇唔到扶住個架。影相。有人就係質疑啦，成條片點解你就係揸住堂梯？嗱，Neil Armstrong 就揸住堂梯嘅啫，係就係冇成條片係錄過佢入去嗰個太空艙嘅，唔上得去嘅，大佬難因㗎嘛。為原來發覺到原來係咁樣嘅。點上得去啊？自己阿 Shelly 因為我哋係感覺似衣紙店嘅物件係啊，係啊，你講得冇錯啊 Shelly。佢由始終都係揸住堂梯啫嘛。咁嗱，呢啲你哋係唔知㗎，我話你聽。嗱，而家我解剖俾大家睇啊！嗱，我再 show 多呢一個似唔似咧？你哋覺得？啊，今晚好聽啊，應該。我俾大家睇下先，唉。啊！依個冇咁咩？呢個好啲，係嘛？呢個好啲。呢啲仲要係佢哋自己官方嘅相嚟嘅喎。我而家 show 嗰啲全部都係人哋官方嘅相啊。係啦，你要見到堂梯喺側邊影得唔係咁好啊！不如都係呢個啦，呢個遠得滯，呢個啦，係啊，嗯，就係有堂梯咯。佢哋大家覺得通常都係似唔似啊喺堂梯隔離嘅咋。大家覺得似唔似啊？影相嚟睇，係啦，係啦，就是咁樣，但得個架嘅啫。個架當然梗係個架係 O K 嘅。個架當然梗係要埋咗佢啦嚇，即係可能要揾3個支撐點咁樣啦。真係搞笑節目咁啊！真係唔係講笑 Ronald 個今次架係絕對冇問題嘅。呢個係真實相嚟㗎，唔係 AI 做㗎。有人爆料爆出嚟，當年嘅阿波羅11號就係用咗呢一嚿嘢拍㗎，喺內華達州，係嘛？嗱，雖然陰謀背後講過，或者其他嘅一啲嘅 YouTuber 都有講過，但係今次我哋講嘅嘢呢，同佢哋講嘅完全係兩回事。OK，即係你要睇到，喂，你要記住，有啲人話：哇，係咪咁流啊？喂，大哥阿姐，1969年啊，係嘛？即係俾人嘅感覺就係美國一定係先進嘅國家，佢可以登月，其實不足為奇，係嘛？啱唔啱啊？先進點喺邊？唔係，即係俾人嘅感覺啊！係啊佢哋係永遠都係最勁啊嘛！你明唔明啊？好啊，不如講埋呢度啦。嗱，咁其實咧呢個正啊！呢個正常嚟講咧，其實就好多坑啦，即係大家見到一個幾個人睇嚟㗎窿啦。嗯咁而佢當其時咧，即係而家咧就話佢降落嗰個地方啦，即係阿波羅11號降落嗰個地方，其實正常嚟講係一個坑中坑嚟嘅，係一個好大嘅坑嚟嘅。 653喎，OK。係啊，咁啊，有位 Rico 就 Rico 係嘛？佢話如果造假點解當時蘇聯唔出聲？可能覺得蘇聯都以為佢真呢 Who knows，right？係啊，而家只不過有 whistleblower，有一啲係揭密者，有一啲嘅陰謀論研究者出嚟啫嘛。當時講真，如果唔係咩叫做係嘛美蘇冷戰啫，就係、大家都要 head to head 去某一啲嘅範疇都要去爭奪啊嘛，包括埋航天啊嘛，係咪先？其實就係咁樣當其時可能蘇聯都唔知佢造假嘅，不過之後知道咗之後就好難再踢當時爆佢啦梗係唔，知啦，好難再踢爆佢啦，因為係啊，咁而家有人即係報料就係、哇！原來你喺內華達州嘅沙漠度起個咁大嘅 studio，有好多人都係咁樣，係嘛？同埋我唔即係知道， 600幾人得個93個 like，唉，你哋唉冇嘢啦，唔想講啦，算啦。同埋咧，即係頭先咧嗰個所謂嘅登月器啦，咪好多石子啊咁樣嘅。大家知唔知道拍異形第一集啊？嗯，原來都係用石子嘅。哦係咩？係啊，佢裏邊嗰個太空艙入邊啊，其實都係用石子包住嘅。大家都覺得好真啦，所以我覺得佢其實佢都係抄人哋嗰條橋啫嘛。我唔出奇啊，咪即係等於啊點解 Steven Spielberg 啊唔係啊，sorry 啊，唔係 Steven Spielberg，我講錯，George Lucas 啊，係啊，即係佐治魯卡斯啊。係啊，啊，唔好意思啊，頭先我講話 Steven Spielberg 啊，Steven Spielberg 係搞 E.T. 啊嗰啲嘅嘢，講緊係
星戰嘅導演 George Lucas 啊，佐治魯卡斯啊，原來就同阿 Stanley 好 friend 嘅，所以點解星球大戰第一集個取景就喺 Nevada 嗰個 desert 度，就係咁解啦。OK， 好，你繼續講埋啦。嗱，呢度咁其實咧一直以嚟咧，我講一呢一個講就多咗啦，幾好。呢一個咧其實咧就我哋嘅大氣層就保護住我哋啦。係因為其實本身就有好多輻嘅輻射射啦、啦，係太陽射線啦、嗯伽馬射線啦，其實咧係包圍住成個地球嘅。成個地球嘅，嗯甚至乎離開咗地球以外咧，基本上都有呢啲所謂嘅輻射線㗎。所以 that's why 佢哋話一個叫 radiation donut 啊嘛，就係咁解啦。就係死亡輻射帶啊！冇錯。其實而家點解我哋做唔到話登月啊，嗯或者去其他地方啊？其實就係純粹因為我哋嘅太空船承受唔到呢一個輻射，我哋嘅人承受唔到呢個輻射。點解可以派無人嘅得或者派多謝機械人指示啊嘅？咁梗係冇問題啦，因為佢哋唔需要驚輻射係啊，啊嘛。冇錯。就而家係講緊嗰隻船根本保護唔到我哋嗱，所以咧去月球啊。啱啦。雖然好近啊呢個地方，我哋想帶出嚟係咩咧？我哋係想帶出嚟咧，就係當時嗰個嗱，當然呢個係 AI 圖啦嚇，係啊即係我哋揾唔到，所以我哋用 AI 幫大家幫我哋啦，冇大幫你哋咧，幫大家咧去做一個 AI 嘅顯示圖。咩顯示圖咧？就係頭先阿 Chris 想講嘅，就係帶出嚟嘅，就係當時喺60年代嘅科技入邊，你 overcome 唔到呢件事嘅。第一有 radiation，第二好熱，係第三個大氣層嗰個問題。係明唔明啊？所以咧，你要睇到有一個叫散逸層啊！嗱，我哋唔係天文專家嚇，只不過即係我哋抌啲嘢俾 AI 嘔啲嘢出嚟俾我哋。一個熱層啦、中間層啦、平流層啦，同埋對流層。咁呢啲其實一你射個火箭上去，唔係淨係嗰個嘅大氣層咁簡單。其實佢哋要 overcome 好多嘅問題出現。即係其實要經過咁多層嘅阻力，你先可以飛得出太空啦。係啦咁呢個飛出太空，我哋而家做到嘅。冇錯咁但係個問題就係、當我哋飛出太空，去咗咁多層之後，個太空船可唔可以保護得到我哋咧？其實而家我哋對輻射呢一樣嘢，其實都做唔到100%去防禦喎。我冇睇過 Road 章，你我會睇嘅。OK，多謝你嘅推介嚇。即係你唔好講話，即係宇宙，即係我哋離開咗地球啦，即係去宇宙，即係太空站嗰度啦。其實已經係大家可能會諗，咁太空站不過係有輻射㗎。但係其實你知唔知太空站其實就係黐住嗰個其中一個層㗎，唔係都仲係喺嗰個啱地球嘅範圍裏邊㗎，唔係離開咗地球啊！大家要知道。冇錯。咁所以其實基本上嗰啲太空人去到太空中心，其實佢哋未必會死嘅，或者佢哋未必會有好多輻射上身，佢哋都唔會，只係比較接近咁解啫。仲有一樣嘢好得意嘅，就係有啲嗱，我諗大家新聞都有聽過，多謝你 Christina，新聞都有睇過啦，係嘛？就有啲記者問佢啊嘛，我哋唔去登月㗎啦，或者我哋有一啲嘅 project 已經 cancel 咗㗎啦。啲記者就問佢點解？因為我啲資料都唔見晒。哦，係啊，即係你要諗下一個咁大型對一個國家咁重要嘅一啲嘅 project，去登月又好，出太空又好，乜都好。大家有冇聽過啊？我諗你已經聽過啊，上一年嘅事嚟，應該係2009年哦，2009年啊，係咁咩咩？係啊，係佢當其時第一次講嘅，NASA 第一次講就話我哋冇 data，唔見咗。唔見咗。跟住直至到2006年嘅時候，先至公開訴訟話真係唔見咗。冇錯。仲係唔見阿波羅11號喎。你唔即係其他嗰啲冇登月嘅，你又存在嘅，但係有登月嘅又唔存在嘅。咁啊幾咁特別啦，係咪？咁同埋即係好坦白地問一個問題。咁如果係咁，而家啲太空人都未死啊。即係你哋曾經登過噶嘛？咁即係曾經做過呢件事啦。係。咁點樣都有記憶㗎嘛？咁點解而家唔記得嘅？唔係呢樣嘢真係好冇人記得呢個係點樣冇登月？可能㗎。即係呢一個係絕頭係匪夷所思嘅。佢竟然話冇晒 data，
冇晒 data 唔你緊要啊。咁重要嘅嘢，你竟然話啲 data 唔見晒？咁你技術人員你都記得當年係點樣做啊？你都有記憶㗎嘛？你曾經做過一件事，冇錯，但係你完全性話唔記得㗎喎。咁你哋係咪成班 NASA 呢條友集體失憶嘅呢個部集體失憶真係。呢個部門唔係咁講真啦，就關於登月算集體失憶都好啦，係都50年啦，50幾年啦，啊嗰啲就死 L 埋啦，係咁唔係咪先？係全世界人都死晒㗎嘛？即係唔止係集體失憶咁簡單啊，係就集體死埋有啲可能係嘛？即係冇可能嘅，係啊！即係有位朋友阿 Cam 都話：咁都可以唔見銀包咩？係啊，真係銀包未必唔見啊，哥哥。阿 Raymond 哥哥話：咁台長，我想問下，咁當年嘅穿梭機去到邊個位置啊？你真係問得啱啦！我正正就係想講呢樣嘢啦。OK，好，你講一講先。嗱，咁其實嗱，答你啊，Raymond。OK，最邊個係穿梭機啊？OK，因為其實咧美國咧講緊即係登月呢件事咧，即係唔係重返地球呢件事咧，唔係重返月球，對唔住，重返月球呢件事其實已經講好耐㗎啦。即係其實就係由小布殊開始講起，係已經係講緊幾廿年啦。咁點解一拖再拖咧？跟住然之後 NASA 又話佢知唔見咗啲 data 啦，跟住然之後啲工作人員又集體失憶啦，跟住其實佢哋當中 NASA 其實已經交俾好多間大學，甚至乎交咗俾好多間公司去做。你知唔知做一件咩事啊？咩事啊？就係航天人員嗰件衫點樣可以抗到輻射、都搞唔掂太陽視線都搞唔掂同埋伽馬視線，就係咁簡單啫。我呢個問題就已經有啦。冇錯。係啦，咁究竟點解？即係你諗下，美國幾廿年都搞唔掂，咁所以佢咪冇辦法焗住拖咯。仲有一樣嘢嗱，我哋而家航天人員，即係都會上個太空啦，係咪先？點樣做法㗎？大家都知啦，就係我哋嘅鏡頭影住支火箭射到咁上下啦，差唔多入到大氣層嘅話呢，就係 switch 去嗰個火箭嘅嗰個 cam 影住嗰個嘅推進器，可能之後第一層甩咗，第二層甩咁樣噶嘛，係嘛？大家都知㗎啦。有人就係講啦，就喺阿波羅嘅情況，咁當然啦嚇，因為科技你擺唔到個 cam 喺個火箭度啦。但係有就好奇怪喎，真係。我俾咗條片俾你睇啦，飛都唔知飛咗喺邊度？點解呢？因為阿波羅11號好幾多號都好啦，佢射咗上去之後呢，其實一段時間呢，佢就唔會直播噶啦。哦，究竟佢係真係衝出大氣層啊，定係去咗第二個地方，然後之後就降落咗呢？嗱，呢個冇人知，真嘅，我亦都唔敢講去咗邊。OK，咁所以呢，你會睇到呢，呢一個係一個非常之點講啊，係匪夷所思嘅造假嘅情況嚟嘅。唔係你最離譜嘅一件事就係、我自己冇晒啲資料，我自己搞唔掂，跟住然之後冇辦法啦，我都要外判俾人哋做咩料啊？冇錯，冇錯。外判俾人哋做，外判俾人哋做都唔緊要，有人承包先得㗎，大佬啊！你講嗰樣嘢，所以呢一個 research 啊，I mean 呢個 analysis 咧，我覺得好好啊。就係直至到2023年啊，大家去睇到咧，就係成功嘅次數11次啊。咁啊，撞擊次數意思即係不成功嘅次數就係4次美國。咁啊，蘇聯啦，即係而家俄羅斯就係7次。咁啊，失敗就1次。咁啊，大陸咧，我哋中國咧就係3次都成功嘅。係啊，所以我哋而家暫時係最叻豬。係啦，印度就係1次成功，1次失敗。哦 OK，好啦，咁當然啦，有啲記者就係點樣咧？就係叫做窮追猛打啦嚇。想當年嘅應該係 Neil Armstrong，就係咧呢個係第二個，第二個唔係 Neil Armstrong，唔呢個係咩啊？係第二個，叫咩啊？叫第二個。唔係佢呢個名叫做哦，Buzz Aldrin。Buzz Aldrin。係點解咁講咧？依個記者真係犀利啊！我諗你哋都睇過呢一條片段啊。呢個陰謀論專家嚟嘅，就係揸住本 Bible 好衝去阿 Buzz 度，OK， 就係話如果你之前係登月過，即係同 Neil Armstrong 一齊登月過嘅，你擺隻手喺個 Bible 度，你發誓啊！係啊，咁咯，真係咁同佢講。係咪真係講真㗎嚇？係啊堅㗎？
咁但係當然佢唔肯啦，佢仲要打人。咁當時就係啦，佢真係唔會睬你一傻，我話你聽。哇！你知唔知其實直播緊㗎？嗯即係當其時啊，即係追問佢嗰陣時係直播緊㗎。嗯哇！我睇到佢嘅面容啊，佢直頭想開槍殺咗嗰個人啊！佢唔得咋，所以佢先出拳頭咋。你諗下啦，即係如果你唔係做，如果唔係出咩頭啊？唔出拳頭出咩頭好我咧？諗佢應該開槍啊！出個頭啊！呢個頭。即係你諗下啦，即係如果你唔係有問題嘅，點解你唔可以咁樣做呢？其實我叫你發誓啫嘛。好啦，咁 and then 咧，我係想講翻咧，頭先我未講嘅，嗯就係發生喺一個星期之前嘅嗯4月1號，就呢4條貓膩啦。咁喺4條貓膩，咁啊當然就係嗰個嘅航天員啦嚇，即係講緊頭先我都有講過啦。呢一個呢，就係乜嘢呢？我驚讀錯，所以我睇睇先啊。叫阿米提斯2號嘅4個航天員，佢哋嘅任務呢，今次呢，就係載人去月球，唔係登陸啊，飛越月球去探索任務嘅啫。OK，探索任務嘅啫。好啦，呢次真係大鑊啦，話你聽佢哋點解呢？今次呢4條友嗱，頭先我講過啦，佢哋接受媒體訪問呢，呢條黑柴呢，就喺度講啦。嚇1個鐘頭，我哋飛25,000里嘅，25,000 kilo 啦嚇，好啦，咁已經啲人喺度拗頭啦嚇，咁誇張，咁人哋咧俾大家睇一睇佢哋嗰個嘅路徑啊嚇，佢哋個軌跡啊，啊呢度係地球啦，係啦，睇唔到添，係啦，咁人哋之後嗰個月球啦，係咪？咁人咧即係行一個8字，係，咁樣。所以佢就去到月球嘅後邊啦。咁呢，話氣喐嚟啦，氣喐呢嚟咩呢？嗱，即係當然呢，係啦，去咗月球個背面，蘇哥講得啱啊！嗱，呢一個就話Artemis 2有溫㗎嚇。咁而家我哋講緊1個星期之前，即係4月1號，啱啱真係1個星期，就嘣一聲，就呢一個嘅太空船呢，就飛咗去就環繞呢一個地球嘅背面，即係喺後邊穿過咁樣啦。咁因為你知道我哋地球係自轉啫，但係個月球唔會㗎，唔喐㗎嘛，你明唔明啊？所以好多科學家啊，即係咁多10年咧，就究竟呢個月球嘅背面，因為我哋喺地球，我哋地球喐㗎嘛，但係個月球唔喐㗎嘛，即係個背面我哋永遠都睇唔到究竟睇唔到係咩嘢嚟嘅，一定要飛過去睇嘅。所以咧就係呢隻飛過去睇下。好啦，咁咧呢單嘢咧就真係好似我口述啦嚇，俾大家聽啦。就係咧，即係嗱，我哋會員專區有片嘅嚇。依一條貓膩，即係中間呢條白色衫嘅貓膩咧，就玩個波，定係唔知咩啦。總之一個球形嘅嘢啦嚇，喺度喐。大件事啦，因為佢真係睇唔到。嗱，呢個就頭先我講啊，而家我哋都係用緊我哋嘅 Chroma Key 啦，係咪？好啦，咁咧 Chroma Key 咧個情況咧就係見到一啲嘢係透明咗嘅。咁你睇完係透明嗰啲乜嘢嚟嘅咧？咁你哋喺會員專區睇啦。即係有好多咁佢呢4個有失重狀態啊嘛，係嘛？咁又點樣做法咧？咁我哋就留喺我哋嘅即係會員專區啦，去講。唔係啊，同埋其實而家佢哋都打破咗呢個紀錄㗎。如果呢件事係真的話，因為打破咗呢個人即係人類啊，即係佢而家去特登飛呢一個航道咧，其實係一個最遠嘅距離㗎嘛，即係最遠嘅飛行記錄啊。冇錯。即係比我哋中國更加，我哋中國都去過後邊啦，去過月球嘅後邊啦，去過月球嘅後邊。咁但係我哋唔係揀佢嗰個飛法咯，所以我哋就冇咁耐咯。嗰時楊利偉係咪佢唔係飛月球後邊嘅喎？應該佢好似唔係啊，佢好似係飛過上去。係啦。係咯，楊利偉好似，因為楊利偉係我哋即係祖國第一個嘅航天員嚟㗎嘛，係嘛？飛出去太空㗎嘛，係咪？同埋咧，但係好似楊利偉就好似唔係登月嘅，係。咁佢呢一個阿提米斯2號咧，其實咧基本上咧未出發之前已經成日壞㗎啦。因為你等陣先，咩話月球都會自轉？
點月球自轉？我唔係太明。即係佢其實覺得即係佢意思即係月球同地球其實都係一齊轉緊，不過只不過我哋轉嗰個角度唔永可能，遠都睇唔到，冇可能。睇唔到月球後邊。月球會自轉？OK。好，咁唔係你 check 下，阿 Lisbon 又 check 下。月球會自轉。哇！你好快喎我未打，嚇，會自轉。係嘛？係啊，我跟阿 Lisbon 嗰個我冇 check 到啊，咁但係如果係啊自轉嘅話，咁我哋點睇？點解睇唔到我哋月球？因為大家同步轉，唔可能。即係同步轉係即係你月球自轉，你一定點？你點為分開背面呢？唔係我唔係話佢唔啱，但係而家講緊人類係睇唔到月球嘅後邊啊嘛。係啊，咁如果你月球自轉嘅，咁點為之前邊同後邊呢？我唔知啊。係嘛？咩唔 make sense 啊？嗱，我唔係專家，但係即係我亦都唔應該係話咩係咩唔啱。同步，大家同步轉。你 get 唔到我講咩啦，Chris 咁。總之月球你同步自轉，咁點為嗱？OK，你話同步咁樣轉嘅話，咁點為之月球嘅背面啊？如果個月球轉嘅話，呢張係嘛？可能明唔明啊？大家即係當然我哋唔係專家啦，即係我又喺度諗緊，咁呢一個嘅係嘛？即係你自轉咁點為之正面同後面啊？大家可唔可以俾啲牽使俾我哋啊？月球係咁樣轉多謝你啊，Jack 哥哥嘅，月球係打斜，因為啊地球係咁樣轉，係其實斜斜地咁轉嘅。啊咁月球係咁樣轉嘅，唔係咯，阿 Claire 就話如果自轉就會睇到背面，點為之背面啊？咁樣因為嗰個軸心問題啊，應該可能有啲影響。即係點啊？我唔係好明。即係佢唔係你答我，嗯咁點為之背面啊？如果佢真係識轉嘅話，點界定係背面啊？係嘛？嗱，蘇高都話啦，係啊，台長啱啊！我一直都係聽天文學，月球冇自轉，所以有人話月球唔係天體。我真係未聽過月球會自轉嘅喎。屌！啱啦，嗱，路邊野火講得啱啦，月球只係會公轉係啱嘅，但係唔會自轉，地球就會自轉，明唔明啊？咩？你明唔明啊？如果你月球自轉，咁我哋點會去唔到背面啫？咁點為之正面同背面啊？啱啊，阿 Ben 都覺得啱啦。月球自轉周期與公轉周期相同。哦，呢個就係 AI 啦，就係呢個。冇記錯嘅話，月球比地球高，仲有傾斜度係有嘅。係唔同嘅，大家有地啲斜度球就會自轉，呢個肯定啊！如果唔係，我哋唔會有春夏秋冬啦，係咪先？啱唔啱啊？月球公轉嘅意思就即係嗱，呢一個係地球月球就係公轉，Dennis 哥哥又講得啱啦，唔係自轉，我都拗晒頭。頭先咩話月球自轉？如果好簡單，如果月球自轉嘅話，我哋就會去到背面。點為之正面同背面先？已經冇得分㗎啦嘛。你明唔明啊？地球就係自轉，你會唔會話地球正面係邊度啊？咩國家？背面係咩國家？即係我哋自己轉啊！我哋自轉啊嘛，係咪先？啱唔啱啊？所以啱啊！嗱，你哋朋友仔講得好啱啊！呢樣嘢，我頭先睇完阿 Man 講，月球會自轉，唔係，即係唔啱，唔係啱，即係最緊要明白咯，係嘛？即係最緊要呢樣嘢咯，係啦。如果冇鎖定，我哋冇退潮啦，我哋冇春夏秋冬啦，我哋冇日與夜啦。因為日與夜就係我哋轉，而個太陽係射我哋依邊嘅，係啦，exactly，冇錯啦。OK，即係如果你 define 月球係可以自轉，咁我 challenge 你哋，即係或者係咩啦嚇，咁點為之正面同背面啊？如果佢識轉，你分唔到噶啦嘛。如果你自轉嘅話，你點為之正面同背面啊？
冇可能，係咪先？阿希望就係月球確實有自轉。哎呀，我都頭都大啦。其實基本上，月球係有公轉呢，係有嘅，但係月球有冇自轉呢？係咪即係等於阿嘉怡話齋個角度係有？頭先你都睇到啦，係啊，係啦頭先。我都有講過角度因為問題。嗰個我哋個月球同地球係唔係一個直線嚟噶嘛？唔係平衡噶嘛？你明唔明啊？係有角度偏差噶嘛？明唔明啊？咁但係個問題嚟啦，即係如果譬如阿希汪話月球確實有自轉，咁點分嗱？即係我唔係 challenge 在線朋友啊嚇，即係大家學嘢啫。咁如果你話自轉嘅，咁點界定正面同背面啊？咁點解啲科學家話我哋未去過地球嘅背面啊？如果月球識自轉，係咪先？OK， 阿 Vernon 就係月球真係有自轉。今日幾好啊！有一個咁嘅 topic 可以令到嗱，即係我哋理性討論，唔係話鬧呢個鬧嗰個，唔係呢樣嘢啊！Don't get me wrong，即係我歡迎大家，譬如好似希汪或者係咩月球有自轉嘅，咁呢個就係我嘅諗法。如果有自轉啊，月球講緊有自轉嘅，咁點分開正面背面呢？如果有自轉嘅話，即係等於我哋我哋地球自轉嘅。我而家問你，地球嘅正面係咩國家？地球嘅背面咩國家？我咁講你都覺得我傻啦，係嘛？有冇人答到我問題啊？公轉我肯定有嘅，呢個即係我又唔係天文學家。公轉月球一定有，但係如果有啲嘅朋友，譬如阿希汪啊，或者阿咩咩話月球，或者有幾個朋友啦，我唔記得啦嚇，有自轉嘅，咁點解啲科學家話我哋未去過我哋月球嘅背面啊？係嘛？蘇哥話月球背面在科學界都神秘咗咁多年，係咯？月球圍住地球轉，係咯？阿 Rojan 就話唔係，佢話你試諗，如果月球唔自轉嘅話，如果地球12點位轉到9點位，你應該見到月球側面，但家下就月球就係自轉，唔俾你睇到側面同背面，唔係太明。喂我諗，AI 唔一定係啱晒㗎吓 OK？唔係，即係大家理性討論下嗱，唔係鬧，記住啊，阿 Lisbon 唔該，唔係其實我鬧，都未講完，不過唔緊咪要。你講咯，係啊，冇所謂，你講。係啊。唔係，首先講翻咧，即係其實呢個亞提米斯喂，你唔好講呢個啦，呢個我哋講完㗎啦，我哋不如講下我而家我反而我想好清楚究竟嗰個月球嘅自轉同公轉個問題咧。我唔識啊，我唔係科學家喎。咪我夠唔識咯，大家都唔係，我都唔係唔係科學家，係天文學家。你明唔明啊？科學家都未必識嘅。係啊，嗱，即係嗱，大家要知道一樣嘢咧，就係記住 AI 唔一定係正確㗎嚇。月球背面有金字塔，唔係個問題咧。Terry 哥哥啊，Terry Chan 嘅第二個啊，唔係 Terry Mac 啊。如果月球係自轉嘅，咁點為之背面啊？好，一位 GG Low 係嘛？一位新朋友啱啱 research 咗月球真係有自轉，但唔同速度。We only see one side of the moon because it is tightly locked to Earth, meaning it rotates on its axis at the exact same speed. It orbits our planet about once every 27.3日。係啦。哦，咁你可能睇呢個模擬片段可能會明白啲。如果咁樣睇，其實佢有佢轉，佢有佢轉，但係永遠都係只係轉到一面。哦，呢個幾好。我哋有冇 cam 啊？我哋冇台 cam 啊？呢個係咩嚟㗎？GIF 嚟㗎？呢個係 YouTube 嗰啲片嚟㗎。係啊。唔緊要啊！嗱，我俾大家睇一睇。啊，咁呢個又幾？喂，頂你點解有個鯨魚嘅喂？哦。好，
佢呢個應該係個模擬片嚟嘅。呢個呢唔係呢條啊。係呢條嚟嘅，佢首先會講咗太嗱，而家陽、講緊地地球球同太陽點轉法。係啦，然之後就再加呢個月球，嗱，三呢個就係月球係啦，同呢個月球同地球係啦，公轉咯。但係你好細心咁睇，其實個月球自己有轉嘅。明唔明啊？嗯。OK，咁我又學到嘢啦。但我始終都唔明白呢樣嘢。咁如果嗱，當然大家知道運轉個速度係唔同啦，係咪先？係唔同角度唔同，咁同埋有上下。因為我地球轉就係咁樣打斜噶嘛。係啊。因為其實你俾我再睇多一次。咁，但係我哋點解睇唔到？永遠都睇唔到月球個背面。因為我哋以為佢係平面轉啫嘛，佢呢個平面轉其實係比我哋容易啲理解，但係實質上每一個星體嘅轉其實就係子彈咁樣螺旋咁轉噶嘛。阿 KK 就係即係如果個銀仔兩邊都係字，咁點分邊面係正面？呢個咪就係我個 point 咯。係啊，係咪啊？阿 KK 呢個咪就係我 point 咯。因為如果佢自轉嘅話，即係佢可以轉啦。咁月球冇分正面背面咯，係嘛？而家科學家咁多年就係話，我哋基本上未去過月球嘅背面啊嘛。OK，阿 Rojan 就話台長其實可以做個實驗，月球上嘅花紋，我哋見到真係次次一樣，咁咪係咯。咁點會見到次次一樣啦？嗱，呢個我頭先我就諗過呢樣嘢啦 Rojan 係咪啊？嗱，呢個 very good，即係我哋理性討論啊嚇，在線朋友嗱，即係冇話啱與錯啊。當然啊，即係我哋唔係科學家，我哋唔係天文學家，我哋唔知啦。但係即係我用一個好 logical 嘅 thinking，就係頭先阿 Rojan 講一樣嘢，你唔覺得好簡單？如果你話即係咁樣轉，大家速度唔同嘅。大家覺唔覺得嗱？而家我哋啲電話可以影月球啊嘛，係嘛？個表面啦嚇，zoom 到好遠，zoom 到好近啊嘛，係嘛？但係都係同一個位嚟嘅啫嘛，係咪先？即係你唔會話我今年影月球啊，唔好話今年啊，太耐啦。譬如我今個月影月球同下個月影月球會唔同啊嘛，係咪先？係。所以我咁講，當佢自轉到背面，哇！好啦，又多謝大家即係踴躍去發言啦，真係其實好好啊！呢個理性討論，我覺得好好啊。因為月球自轉嘅速度，有啲朋友就係話永遠都係跟住地球，所以再有自轉速度永遠鎖定咗一面。OK 嗱，咁佢講呢位朋友講嘅嘢，我就覺得有時我 get 到少少啦。OK。G5 Choi 就係兩個唔同速度轉，啱啱轉速就係月球永遠都係你一面對個地球。OK，係，即係其實佢精妙巧妙地計算係咗咯。啱，呢個精密咁樣呢，就係嗱，當然太陽又唔喐噶啦，大家知噶啦。我哋地球係自轉噶啦。咁即係頭先阿 Chris 話齋啦，即係我而家假設月球係會轉嘅，但係任何嘅國家、任何嘅角度、任何嘅時間，我只係睇到月球嘅正面嘅啫。可唔可以咁講啊？大家可唔可以即係嗱？如果我咁演繹係嘛？可唔可以咁啊？頭先有朋友都提及過，多謝各位有留言啊，真係好開心。呢個討論係正嘅。蘇哥話咁講。當佢自己自轉到背面向住地球嘅時間，因為冇太陽太陽光反射到，全黑似新月，肉眼同望遠鏡都
睇唔到。睇唔到。路邊野火就係台長，月球圍住太陽轉，都喐嘅唔喐嘅話，係咪一定見到背面啊？我哋要揾個模擬先。因為咧，如果你淨係地球同月球嘅模擬係好難揾，因為通常都係賴埋九大行星，或者賴八大行星。但係如果你賴八大行星咧，就會好似一個螺旋形明白子彈咁阿樣去。 Rinko 就 Rinko 呢個模哥哥就擬你好難睇。太空係360度，係不是只係一個角度。當然啦，嗯對住月球，如果月球不自轉，地球見到360度嘅地球。月球月球係 OK。Roy To，Hello Roy To，Solo 我正面望住你唔轉，其實我都係自轉。OK 明。係啊，我 get 到啦，我 get 到。因為如果你只不過轉嗰個速度又唔同啦，係嘛？角度都唔一樣。咁所以呢，呢一個算唔算一個精密計算，令到我哋人類永遠都睇唔到月球嘅背面呢？可唔可以咁講呢？其實係啊，因為地球係可唔可以咁講呢打斜大約30零度咁轉噶嘛，但係月球其實係一個洞咁樣 OK，咁樣轉噶嘛。好啊但係當中其實佢哋8個行星其實係螺唔旋使幾日啦，形咁轉㗎嘛俾幾個月你都得，冇所謂，係嘛？Jack 哥哥就係等於前面有個硬幣，公攞一邊自轉，OK，但不會望到字嗰一邊。我有少，我 get 到啦，我開始 get 到啦。因為永遠即係喺我個 understanding 就係點解我哋人類永遠都睇唔到月球嘅背面呢？係嘛？或者當然啦，有啲人就話月球嘅背面有金字塔啊，又因為外星人住啊，呢樣嗰樣啦，係嘛？very good 嘅今晚，即係我哋用咗半個鐘頭去理性討論呢樣嘢嚇，即係我都學到嘢，Chris 都學到嘢，即係呢度好多專家啊，我好肯定話你聽。咁所以呢，即係阿 Man 又好，阿希汪又好，或者其他嘅朋友仔都好啦，多謝你哋嘅留言，即係我又學到一課啦。所以我都話啦嚇，永遠都係活到老學到老就係咁解啦，係嘛？阿 Manis 話小學好似有教，但唔記得。我都有依稀，你小學有冇教？我都唔讀書嘅，我唔記得㗎啦。咁你唔讀書啫，唔代表你唔翻學㗎。我有翻學㗎，但我唔記得咯。所以我咪答咗我唔記得咯。呢個值得思考，即係證明到呢樣嘢就係佢哋配合精密嘅計算，令到我哋人類睇唔到。即係嗱，當然好多人都係講啦，月球唔係呢一個嘅宇宙大爆炸衍生出嚟嘅一個嘅星體嚟㗎嘛。即係好多人就係話呢，有啲陰謀論嚇，我呢度講埋啦。有啲陰謀論就係講呢，就係啲外星人就係特登做咗個月球出嚟呢，就係去監視我哋地球㗎嘛。即係我諗大家應該都聽過呢樣嘢啦嚇。咁背面呢，就係美國都收到一啲嘅外星人信息，就係叫佢哋係唔可以去背面，即係唔可以去月球嘅背面啊嘛。講緊係咪先？明㗎啦，多謝大家，多謝你 S。佢話幾好喎，可以試下台長全坐中間揾人圍住台長轉，但要一直望住台長，佢不要停掉，佢要不停調轉多角度望住你。OK， 都係嘅。OK， 多謝你啊，C，多謝蘇哥話。因為其實我哋史書都有記載過。係因天監㗎，邊個朝代我唔記得咗啦。嗰時都講過㗎，話月亮其實突然之間出現㗎嘛。係啊，係突然之間出現嘅。OK 之前係冇月亮。冇錯冇錯，同埋即係當然啦，月亮點解會咁光？就係因為太陽個光線反射，然後之後我哋地球就見到個月光，我哋叫月光或者叫月球啦，會咁光啦。咁有啲人都係咁講啊 ，Claire 月球即係好似 Star Wars 嘅。即係叫做死亡星咯嚇 ，Death Star 係咪 ？OK， 嗰個黑武士其實 Death Vader 啊嘛。咁都好啊 ，very good。Queenie Cook 就話 Yes, elementary school did teach also about both distance. That's why
所以OK 啊，very good 啊，我都覺得好有興趣知道呢樣嘢咯。咁同埋點解背面咁神秘？頭先我覺得交代咗啦，係嘛？即係基本上就係即係月球係無端端出現嘅，即係當然梗係唔係話呢幾廿年、幾百年啦。咁我覺得都好好嘅，真係 OK。咁啊，Fiona 話台長大家都參與一起討論，咪真係我覺得好好啊！即係我做陰謀背後呢，未試過，你都未試過啦，係嘛？即係咁多人去好積極咁樣去打字，因為打字都要時間，大佬都攰噶嘛。即係呢度呢，即係講真嘅，我係好衷心多謝每一位留過言嘅朋友，起碼一個咁嘅氣氛，即係呢個 morale 嚟噶嘛，呢個係一個 vibe 嚟噶嘛。咁我自己覺得係好好嘅，尤其是理性討論，唔係鬧啊，唔係剩啊咁樣。咁我自己覺得係very good，very good。OK， 多謝 Fiona。阿 Vernon 就話：如果有睇過 Interstellar， 我有睇過套戲啊。尾段有一幕係隻飛行器加速轉圈去追住隻損壞咗嘅失速狂轉嘅太空站，去到某個高速就同步同繼而接合，係啦。其實兩者當時仍然在高速轉動。哦，我知你講邊套電影啦，我突然之間撈到啦。Interstellar 咯，咪講咗咯。唔係啊，我突然之間撈到嗰個畫面啊，我意思係講緊。係啊。OK。咁啊，蘇高就話 Chris 以前睇唔到月亮，會否同地球幾千年前大氣層上面有層水有關？唔知呢個真係幾千年嘅嘢。都係啊，互動好緊要啊 ，Ben 咯，你講得好啱啊嚇。阿 Chris Mo 啊 ，Chris 哥哥話，但月一字係最早嘅甲骨文出現喎，又。阿蘇哥，我知你講邊一個上古傳說啊？係啊，曾經有人講過，其實月亮之前係好多水嘅，就因為喺大洪水，我哋借咗啲水而冇還翻到俾人哋，所以而家其實佢哋上面都有水嘅。唔係啊 Chris Mo 話，佢話即係甲骨文最早係個月字㗎。係。咁呢就有位朋友 SK 啦，我叫 SK 啦。台長同部分嘅網友覺得，如何月球有自轉嘅話，點解會只係睇得一面？係咯，呢個咪就係我個問題。但係而家有啲人話一個速度因為唔同啦。同埋一路嗰個角度啊，因為你頭先嘅朋友講啦，大家知道唔係平面嚟噶嘛，係360度噶嘛，係嘛，係立體嚟噶嘛，基本上。咁我只係會講就係嗰個計算好犀利咯。即係我哋，即係我意思，即係我哋喺地球嘅人類永遠都睇唔到月球嘅背面咯。其實整個銀河系個自轉，每一個星體嘅自轉都係一個好精心策劃嘅一件事嚟。好，你睇下啲幾專業，我哋啲網友真係好開心嘅。第一，我發覺到我哋啲人係，即係我哋啲聽眾係真係個個都把把刀張張利啦，係嘛，都識好多嘢㗎，真係。第二就係一個所以好理性嘅討論，係好窩心嘅，即係成個氛圍係好好嘅。所以希望多啲啦，好嘛？即係我懇請大家，譬如我哋就住呢個話題，唔好淨係聽我同阿 Chris 講。譬如我今日有個迷思啦，叫做係咪？咁而家我係知道原來係咁樣，因為速度問題，因為大家即係唔係講維度嘅問題啦，係講360度個空間，大家 imagine 下。但係我只係會去諗呢個計算實在太精密啦，係嘛？係好精密㗎。呢個計算實在太精密啦。咁大家知嘅月球唔係一個星體嚟㗎嘛，係嘛？即係你宇宙大爆炸嘅時間，你係好多個星體或者你啲星啊，都係咁 form 出嚟嘅。咁但係月球就未必會係咯。即係有啲人話月球係即係外星人做出嚟嘅一個監控我哋嘅一個產物嚟嘅，係嘛？係啊，Gary 哥哥真係好犀利，我哋嘅網友多謝大家，所以我自己覺得好正。多謝你 Roy To， 即係多謝唔止係阿 Gary 哥哥啊 Roy To。總之，你哋留過言嘅朋友，台長衷心感謝你哋，真嘅。即係我喺度諗，其實即係原來每一集有啲嘢唔係太清楚。我其實我講過，好彩我戴咗頭盔嘅以前。有啲嘢我知，你哋未必知，但係有啲嘢你哋知，台長都未必會知，係嘛？
咁有好多迷思就係喺個討論嘅嗰個嘅空間入邊嚇，喺個討論嘅情況度，大家就要知道，哦，原來成件事係咁嘅咁樣。Anthony 哥哥係啦，就係話，Then how come to telescope on Earth can see the moon's backside in day or night？ 不如咁啊！而家大家在線都有朋友啦。嗱，我唔怕講，因為我哋下星期已經講定咗㗎啦。大家知唔知有冇 ERP 啊？唔係廠嗰啲 ERP 啊，即係唔係啲 IT 嗰啲 ERP 啊？講緊大家有冇聽過叫做 Elite Replace Program？ 咩意思呢？嗱，大家唔好走開啊！我而家就係去講俾大家聽，就係即係呢段時間最出名嘅就係 Jim Carrey 啦。大家都覺得哇，呢條友好似唔係以前嘅 Jim Carrey 咁啊！啲人就話整容啊、或者性啊各樣嘢啦，係咪先？咁究竟係咪呢？原來發覺到呢，喺呢件事入邊呢，係有一個叫 ERP 嘅，即係 Elite Replace Program， 即係叫做精英取替嘅計劃。精英取替計劃。嗱，俾你哋揀啦。阿蘇哥話開一集，咁我主題又點啊？地球會自轉，喂，月球會自轉嗎？咪好低能咯！啲人咪喺笑我哋啊，咁低能啊！唔知啊，我都覺得。等我諗下，即係我覺得有，其實即係呢個 topic 又幾有趣嘅，我覺得。唔係我哋而家討論到呢一度，我只係怪嗰個計算實在太精密啦！你又打喊路啦，想你啲眼水都出埋嚟啦。OK，係啦，Shirley Elite Replace Program， 我唔係淨係講Jim Carrey 嘅。嗱，Jim Carrey 大家喺 IG 啊、Facebook 啊、Thread 啊、都有睇過嘅。咁呢一個其實我好想講好耐㗎啦。OK，咁我今日我就 send 幾條片俾阿 Chris 去睇啦。係啊，呢個 ERP 唔同嗰個 ERP 啊，即係唔係即係廠嗰隻 ERP 啊。又唔 exactly 係複製人。OK，但係呢一個係呢10年8年嘅美國政府做緊嘅 program， 叫做 Elite Replace Program， 叫做精英取替計劃。係啦，好想聽啊！好啦，咁我哋唔改 topic 啦。我哋就照版煮碗，就係下星期就係講呢一個 ERP， 大家唔好錯過，好好聽，好過癮。我哋嘅表姐呢段時間就係我哋嘅國際諧星啊 Jim Carrey。咁大家如果見過 Jim Carrey 呢近期嘅面容呢，係完全好似唔係佢咁樣。咪即係當然有啲人就係話覺得整容啦嚇，一定係講呢句㗎啦，搞到一嚿嚿啊、浮腫啊各樣嘢啦，咁究竟係咪咧？梗係唔係啦！如果唔係，大佬我哋點會開集啊？唔好傻啦，係咪先？你睇下我哋唔覺，你老闆又貪路。喂，你打咗幾多次喊路？好大鑊喎！你真係5日假期，其實你已經即係我姑且你都係應該瞓晒㗎啦，即係唔係瞓晒。即係瞓得好多㗎啦，你仍然都係打喊路喎。冇嘢講。OK，咁大家期待啊，好唔好啊？因為我唔只係講 Jim Carrey 嘅，因為 Jim Carrey 今呢段時間就好多人講佢。呢個係代表。係啦。今期代表。呢個代表亦都係關於 ERP 嘅，即係 Elite Research Program 嘅一個其中 Replace Program 嘅一個成員，一個受害者啩 ，something like OK， 期待啊 Crystal 係嘛？我都期待啊！記住黐住我哋嘅做咩啊？你又及到佢打暗路啊？係啊！妖真係黐住我哋星匯網，亦都黐住我哋陰謀背後，睇下 Chris 點樣打喊路。大家數一數好唔好啊？下一集數一數 Chris 好似阿魚蛋話齋可以放大噶嘛？放大佢嘅面容，
聽台長講得啦，唔使望住我樣噶啦，放大佢個面容，睇下究竟佢係一集直播究竟係打幾多個喊路？OK， 10個8個啦。真係救命！好多謝大家嘅收睇，台長衷心感激你哋嘅參與。多謝晒。因為我時都講得呢樣嘢，就係你哋嘅時間係好寶貴，你哋可以用個幾鐘頭嘅時間喺電視旁邊又好，平板、電腦或者手提電話，你哋都係用緊你哋嘅寶貴時間。呢度真係衷心多謝你哋對我哋嘅支持。雖然今日呢，即係可能有啲人即係玩完，未玩完啊，未翻啊，可能有啲人都未玩完，係啦，即係仲喺外國，係啦。咁啊，記得報名啦嚇，即係阿 Doctor Chan 啊，係。即係而家我叫亞健康或者大健康都好啦嚇，想長命百歲、年年益壽嘅話呢，講真嘅，因為我自己都食緊 supplement， 我覺得呢，食緊 supplement 嘅人呢係精神啲嘅，所以證明佢呢肯定冇食 supplement。OK， 咁啊，想睇台長打喊路，我同你講阿 Q 啦，我做直播冇可能，你捉到我一次打喊路，我乜都得，我話你聽。我都唔明白佢點解可以夠膽好本事㗎。咩本事？我基本上就唔會打喊路，即係我唔係好明白點解阿 Chris 可以一個直播個零鐘頭啊，最多嗱而家都係1個鐘頭定9個字啫，點可以打咁多喊路嘅咧？你我之前同你解釋過啦。係啊，缺氧啊嘛。係啊，冷氣太大啦。好，我哋就揾一集熄冷氣，我睇下你會唔會打喊路。我唔驚啊，你驚多啲啊。我唔驚，驚咩啫？超咁咪最多熱死啊嘛，係嘛？阿貓話個台長有冇聽過咩？張雪啊，好勵志。張雪係咪？哦，嗰個電單車有，我睇咗啦。聽日其實我有一日想講嘅，即係講緊電單車嗰個啊嘛。我有聽過，我梗係有聽過啦，睇過添啦。多謝你 Terry Mac，多謝晒。可以開個盤睇下阿 Chris 打幾多次喊路，係啊，真係好犀利。OK， 得唔得？大家如果嗱嗰500蚊咧，回贈翻俾你嘅嚇，你報名500蚊咧，嗰500蚊唔係報名費嚟嘅。你當日今個星期六 Open Day 嚟到嘅話，買 Doctor Chan 嘅嘢咧，我哋扣翻嘅。係留位費嚟嘅。係，仲有嘢送。仲有嘢送。係啦，送1樽嘅保健品。譬如當你嗰日嗱，呢樽真係送俾你啦。如果你買1000蚊嘅，咁你自己俾500蚊得啦，因為你嗰500蚊就係你已經俾咗我哋㗎啦。即時扣數嘅。係啦，即時扣數嘅。所以咧，記住2026年4月11號星期六，即係講緊呢3日後。係，今個禮拜六。3日後11點至夜晚9點。OK，WhatsApp 嘅9219783，多謝晒。OK， 星期4聽日有蘇老師，聽日嘅8點鐘有我同阿 Lisbon。OK， 聽日8點鐘見。Thank you，good night，拜拜。充滿陰謀同計劃嘅呢個世界，而家等我哋同你去揭露陰謀背後。